呢個人個名我認得喎。係咧。哦，即係你話1000幾呢個？係1042嗰個。未見過。純我咁咪用無計子。咩啊？我話算好純用無計子。贏咗兩場你 keep 啫。住打，話唔定你 keep 住打可能唔算咯。記得起身啊，都擔心你起唔到身。你係咪聽日打？聽日10點打啊你哋？佢12點，但係11點要到。我有2張斬晒喺手，仲有2張呢個War Song 喺手。我北咗要出一場。黐線。咁好嘅。哇！打面啊！ face。一定係輸啦。係輸問題係我要唔要打爆佢？咁有機會要換牌。你都係拖比較好。拖咩？即係拖住有對面有怪你就解咁樣，拖到水晶越嚟越多咁樣嘢比較好。應該係時係啊，估到。我冇武器啊！有武器啊，不過唔係好啱用。打面，裝咗打面。打面講笑。講下啫，唔係好啱使啊打面。但係如果呢槍出呢個 Void Caller，你會唔會揾 Death Sprite 打死佢？應該會啊，Death Sprite 打死佢有 execute 啊嘛。係啊係啊。佢可能係 implosion。rush you down， 唔係咁嘥嘅。算唔算好嘥咧？4攻打隻2血嘅嘢。可以交一張 execute。斬4啊！交 execute。可以交咯，不過你唔交得啊！你唔交得。點樣發動到 execute 嘅效果 ？Slam 嘅 execute 咯，我想。係啊！可以啫。我另一睇你唔俾你打。我唔會，我諗我會。你變相你 execute 都係打2度啊嘛。咁斬可以留大啲啊，係啊，斬都算。可以嘅。主要都係嚟學嘢。好少打我咁跪下蟹。佢係啊。有嘢搞。阿神有比賽啦，聽日。撞隻 War 出 War Song， 然後打43，然後 Battle Rage。有人 stable 咩啊 ？Unstable Go 打死跟住 Battle Rage。Unstable Go 係咪好啲咧？我覺得好啲。雖然你驚，你咪驚。咦？你冇講你開台？一打。我幫你講。冇講。哦好啊。我冇講咩？我 Facebook 同埋。唔係，你喺個 group 度。好啊，唔該。好啊，可以上盾，幾好。
未抽到奴隸。如果抽到奴隸呢個 game 一早完咗。嗯，都係。咦？一係有時冇戰歌，一係冇。哇！係。哇！第二張炮喎。勁大犧牲。咁你唔使驚死。哇！樣啊！唔緊要有 execute，唔驚殺得晒，清得晒。睇下先。落埋咩都得，落埋斧頭都得。Whirlwind 斧頭 execute， 落 Acolyte of Pain， 或者係猛擊都得。唔係你抽多張嘛 execute， 你仲可以清佢台。猛擊就你多一張，你多一隻一二喺台話強好多嘅，仲可以抽。哦，咁啊係，咁啊啱。你可以慳一張添，因為你有斧頭。係咯。佢出有兩張炮嘅，所以唔係咁驚佢啲爆發嚟嘅。你 AOP 仲可以 trigger 第二張 execute 添。Silence Bane of Doom OK。Shit， 你唔好出隻好嘢俾你。哦。OK。嗯。咁啊真係唔好抵。Shoot Slam， Shoot Slam 打佢。Shoot Slam。乜料啊你？咁排格擋咯。Shoot Slam， 唔係 Shoot Slam， 然後你呢一 turn 要出大帝嘅。咦？我以為你會抽晒啲正嘢先。唔係，打輸你需要有嘢應對佢啲怪。奴隸，招唔招第一二咧？殺啊！殺埋啦！你仲有冇 abusive strike？開波咯喎！揸埋先。打埋呢場啦，開波啦嗰邊。好啊 ，Shy 等埋我啊！有冇 link 啊？哇！你喺外頭講。我呢邊收得好咩好清啊！link 加嘢咧是有的，要俾錢。咁得，咁多張牌都有俾喎。嚇？你要嘅 link 出咩好咧 I wonder。 ？OK 得。佢有，我覺得佢如果佢有呢個Doom Guard 嘅話，你應該出 Doom Guard。哦，OK。未講你每個 shine 新 B 級4強。睇先，1、2、4、頭先都贏。咩啊？哇，好多 blow 聲啊！係咯。撞咗喺呢度。再燒 Slam，唔係再燒block。再燒 block， 再燒 block 就得翻5 mana 啦咯。你想點啊？你想出？睇下燒 block 多次啦，應該 OK。呢度撞咗佢係咪？定係打面咧？打面我好正咯。打面正啲其實。係爽我覺得啲佢會自己撞。都要撞。打面係爽啲嘅喎。佢唔一定嘅，係可以。打面咧減晒佢，跟住下張黐線啦！穩陣打就撞。認真嘅喎。冇。佢有機會可以 Argus 噶嘛？係啊。你 Argus 嘅話，你點搞？Argus 嘅話 ，execute。Kappa。YOLO。
應該係5做埋 execute。 YOLO。Implosion 啊！哇！開餐啊！正啊！開餐啊！但係唔贏喎。唔係打3隻啫，跟住咦？開餐係節奏。打佢3隻，呢度打3隻，然後 whirlwind 一下。走咯，真係。開餐。誒，最衰冇8。咩啊？最衰冇8。其實可以慢慢嚟 Death Spice 先。唔使咩啊？其實可慢慢嚟用 Death Spice 先。啊唔好啦，都係你驚茅間嚟食。清佢啊，係一定清晒啦驚茅間老師呢度清。問題係幾多可以打到面咧？我覺得可以用快啲啊！ whirlwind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做快啲啊！唔好諗啦。用 Innerate 咗佢。哦，就佢會 charge 埋隻2-1出嚟。快啲生啊！ No，唔係唔係唔其實係咪可係以唔 whirlwind 咧？冇。有 whirlwind 快啲玩完。打爭一隻。3隻打少隻，打少一隻，打少隻。唔緊要。睇下有冇 Hellfire 啦，有啲有嘅真係。有啲 Su 真係會落 Hellfire，唔知做咩。一翻都唔驚嘅，仲有8攻。因為有 whirlwind 唔使睇動畫啊嘛。哦，得自己爆埋。哦 Whirlwind ，try 啦我哋。哦，去睇 try。自爆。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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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ry。睇 try。見到嗰度有字咯喎。咩啊咩啊？